7個人入邊咧，一定有啲人咧比較強勢啲嘅，聲大啲嘅，講嘢叻啲嘅，說服力強啲嘅，佢就會去游說其他嗰啲陪審團咧，去作出一個裁決嘅。佢哋喺度傾噶嘛。咁有啲人傾得比較叻啲嘅，佢就會有少少影響啊對其他人。咁如果呢個過程俾人哋知道咗之後，嗰個影響中心搞到某人係俾人裁定咗有罪咧，就會對呢一個帶頭人咧產生仇恨啦。咁變咗，如果可以講到入邊嘅內情出嚟咧，入邊嘅人咧其實係有生命危險嘅，即係會有俾人報復嘅危險嘅。咁佢哋就攞咗一個碟仙嗰個板出嚟啊，即係叫 Ouija board 啊，玩碟仙嗰個嘢。咁於是呢4個陪審團咧就同問碟仙啦，碟仙，究竟邊個係殺人犯啊？翁靜晶，危險人物2.0。多謝大家嚟到危險人物2.0嘅法律小常識環節。咁今日要講嘅咧就係香港嘅陪審團。咁點解要講一講呢一個題目咧？咁就係咧，最近咪有一單案件關於孫經文夫婦被殺嘅案件嘅，即係嗰個男菲傭咧，咁就俾拉到之後咧，佢其實係有第一時間咧就係承認咧就自己係殺咗孫經文夫婦嘅。咁尤其是佢喺呢個菲律賓警方拉咗嘅時候咧，亦都係俾咗份口供咧，就講到自己點樣殺嘅。咁但係因為呢一份嘅最緊要嗰份菲律賓嗰份口供咧，喺攞口供嘅時候係未俾到個警戒嘅。個警戒即係同佢講咧就話而家拘捕你，唔係事必要你講，但係你講嘅嘢將來有機會作為呈堂證供。咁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香港嘅人權嘅一個措施嚟嘅，即係話你要俾嗰個被拉嗰個被拘捕人啦，即係嗰個疑犯咧，知道咧佢有權唔講嘢嘅。咁但係因為冇做到呢樣嘢，所以菲律賓嗰份咁緊要嘅口供咧，到最後咧就係唔可以作為呈堂證供嘅。咁亦都係咁樣，到嗰個案件差唔多結束嘅時候咧，咁就會有一個結案嘅指引嘅，即係個法官會話俾啲陪審團聽，就話咧香港嘅法例咧係寧縱勿枉嘅。咁而且咧，香港係要毫無合理疑點之下咧，先至可以裁定嗰個人有罪噶嘛。咁好啦，咁重要嘅口供嗰份菲律賓口供冇咗啦，咁變咗咧，佢呢度有一個疑點啦。咁啊，再加埋後邊仲有種種各種嘅理由啦。因為嗰個菲律賓疑犯咧，雖然咧有佢個 DNA 啦，亦都有佢嘅各樣嘅物品喺個兇案現場啦，但係因為嗰度打工噶嘛，咁所以呢個個疑點嚟嘅。咁究竟嗰啲東西，尤其是 DNA 係案發前留喺度咧，定係案發嗰陣時留喺度嘅咧，就冇辦法裁定。咁好啦，咁因為法官俾咗啲咁嘅指引啦，就叫大家有啲證據你唔可以去考慮嘅。咁所以到最撈尾陪審團就判咧，就呢一個菲律賓嘅男工人咧就係謀殺罪名不成立，放咗佢走。呢單案咧個結局係人神共憤嘅，呢個係好肯定噶啦，因為我哋大家都心知肚明係邊個做嘅。咁但係基於嗰個法律基礎原則嚇，咁陪審團就冇辦法唔去到呢一個裁定。咁但係我見到你哋啲留言啦，有啲咧就係講咧就話即係比較就怨恨一啲嘅。咁又講話呢啲陪審團啊要落地獄啊，又話佢哋點解會咁蠢啊？咁又甚至乎講咧香港呢個陪審團嘅制度係咪出咗問題咧？咁匪夷所思嘅結局都有嘅咁樣。咁我諗首先要講一講咧，究竟點解我哋會有呢個陪審團嘅制度咧？好定唔好咧？咁其實唔好處係好多好多嘅。咁但係我哋個制度就話啦，佢係唔好噶啦。但係你有冇啲更好嘅方法去取代佢咧？咁其實就冇嘅喎。即係喺冇更加好嘅方法入邊咧，呢個陪審團嘅制度咧係必須要存在嘅。尤其是係一啲嘅刑事審訊，點解咧？咁嗱，呢個陪審團咧，佢哋係啲咩人嚟嘅咧？即係有啲人講啊，點解咧一班識法律嘅人，佢哋做咗咁多嘢，要等一啲冇讀過法律嘅人去做裁決咧？嗱，正正就係我哋需要呢啲冇讀過法律嘅人去做裁決啊！因為呢啲咧就係我哋啲普通人，我哋啲街坊，我哋嗰啲平等，即係嗰個同被告人一齊係社會入邊嘅一份子，係一啲普通人嚟嘅。咁我哋就需要佢用一個普通人嘅角度去情理上去衡量呢單案有罪定冇罪。咁呢個咧就同法律唔同嘅，法律係冇情理好講嘅。黑同白嘅啫。嗱，法律上話你冇俾到呢一個警戒口供，唔用得噶啦，冇情理噶，明知係佢噶，但係因為法律話俾你聽冇警戒口供，嗰份口供就唔用得，冇情理嘅。好啦，去到陪審團嗰度咧，佢哋其實係可以咧用佢哋個情理唔理法律咁去判案嘅。喺咩情況之下會發生咁樣嘅怪事咧？有啲怪事啊！嗱，好似我之前有一個叫做
余叔少奇案入邊啦，咁有一集咧就係講到呢個兩個女仔佢哋協同咧輕生嘅。咁當然呢個協同輕生咧，香港嚟講係一個罪行嚟嘅，咁就告謀殺喎嗰陣時，咁就告一個好可憐嘅一個即係叫做婚姻失敗啦，無路可走嘅女仔啦，咁係告佢謀殺。咁到最撈尾嘅時候咧，陪審團明知道喺法律上呢個人其實真係有可能係謀殺嘅，但係所有人係一致裁定放咗佢走嘅。咁陪審團嘅作用咧就係喺一啲案件，就係話我哋普通人一般老百姓覺得政府係唔應該告嘅。政府今次控訴係唔啱嘅，係違反公義嘅，但係因為白紙黑字嘅法律，所以咧政府都一定要告啦。咁但係雖然政府做咗呢個不公義嘅起訴，但係陪審團唔同意，所以佢哋就會出一個裁定咧，就話冇罪。咁呢個咧亦都係一啲嘅普通人佢哋作出一個反應去對付，作出一個反應去表達佢對呢一個訴訟不公嘅一個嘅訴求咯，即係我就覺得你話佢有罪係啊，法律上係有罪，但係陪審團判冇罪。咁呢啲咁嘅案咧喺外國咧，英美咧好多好多嘅，咁就多數都係一啲人咧就被告謀殺啦，或者被告一啲嚴重嘅控罪啊，但係陪審團覺得佢情有可原，咁於是咧就會憑良心咁去放晒佢哋走嘅咁樣。咁好啦，咁啊當然我哋會見到黃大衛嗰單案啦，即係空姐溶屍案啦，咁嗰度又放咗呢個黃大衛走喎，又係因為陪審團心軟喎，咁係有呢啲情況嘅，係有一啲咧陪審團俾人蒙蔽、俾人放走咗啲壞人嘅情況係有嘅。但係你褪翻轉頭諗一步，就係話嗰個我哋呢個香港呢個普通法嘅制度咧，都係講話寧縱勿枉，我哋寧願放走咗啲壞人，但係我哋都唔希望冤枉咗好人。就係咁樣嘅情況咯。當然係會好多時候都會放走壞人，但係亦都有陣時放走一啲不公義訴訟下邊嘅好人咯。咁好啦，講到呢度啦，咁唔知道你哋有冇收過咧一封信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叫做根據香港法例即係呢個陪審團條例啦，香港嘅法律第3章咧出嚟一個通知書咁咯喎。咁嗱呢個通知書好得意嘅喎，嗱你睇下嗱，佢話咧鑑於咧你係符合下列條件嘅人。咁根據咧呢個法例嘅第4條，你咧有資格做陪審員嘅喎。咁咧而且咧你咧就應該係冇得豁免嘅喎。咁嗱，但係如果呢個通知書係寄錯咗俾你嘅話咧，唔該你喺14日之內咧咁就提出反對，咁我哋就將你個名咧就拎走咗啦咁。咁乜嘢人咧會收到呢一張嘅陪審團通知書咧？咁因為咧我都有好多啲聽眾啊觀眾啦，咁就話我想做陪審團咁樣。咁你點解會收到？點解會收唔到咧？最簡單嘅界定咧就係你有冇讀過中七，你有冇考過一啲香港嘅公開文憑試，咁或者你有冇入香港嘅大學？咁如果你係有通過晒呢啲考試咧，咁咧政府係會有你嘅記錄㗎。咁我哋呢個陪審團條例咧有一個4A 嘅，咁呢個新加㗎啦。咁就係咧近代啦嚇，咁政府咧就可以就要求咧就提供資料嘅，咁就會去香港嘅8間大學嗰度咧就要求咧就俾啲資料啦，邊個入讀大學啊，或者係邊個考咗啲公開文憑試啊，咁你最低限度學歷咧都要中七嘅，咁咧如果你通過中七考試咧，政府有辦法知道咧你係屬於呢啲合格嘅人士啦。點解係中七啊？因為你起碼都會有具備咧一個相當好嘅合理嘅英文能力啊，同埋中文語文能力啦咁樣。咁但係咧呢個通知書入邊會講喎，佢話咧即係呢個中英文嘅理解能力咧就係最緊要嘅，即係你做陪審團你必須要有嘅嘢嚟㗎啦。咁你話喂我唔得，我啲英文好差嘅，咁你可唔可以用英文差嚟唔做咧？就唔得嘅，佢要你中英文都好差，咁咧你先至可以唔做嘅。咁而呢一個英文好差或者中英文都差啦，呢一個嘅理由咧就唔可以寫信去話翻俾佢聽，我唔做，因為我中英文都好差就唔得嘅。呢個咧就要到 call 到你嘅時候，你上到法庭啦，咁啊企晒喺度啦，啲陪審團企晒喺度啦，法官就會問中間有冇啲咩人覺得自己有咩理由係唔想做㗎咁你就會見到有啲人舉手㗎。咁啊，譬如有單命案譬如出年1月有單命案要審啦，咁佢之前就會 call 晒啲人嚟甄選啦。咁好啦，俾個日期你啦，1月5號咁啊，譬如我哋要審啦。咁有邊啲人唔做得㗎？咁舉手啦。咁有啲人就會話我去旅行我已經 book 好晒機票啦，攞晒俾法官睇啦。咁你呢個都可以嘅。又或者有啲咩我有病嘅，我要去接受化療㗎，我醫療報告你就唔使去啦。咁亦都有啲人咧舉手話我唔識英文嘅，好差㗎啲英文中文。咁到時法官就有排問你啦，即係點解你會咁差咧？你點考試會合格嘅咧嚇？即係喂你係大學生嚟嘅喎，你唔係讀緊碩士嘅咩？原來你個學位買翻嚟嘅，假學歷嚟㗎嚇。即係咁你就自己慢慢同呢個法官講啦嚇，就咁樣啦。咁呢個就要去到嗰陣時講嘅。
如果你收到呢個做陪審員嘅通知咧，你係要喺14日之內，喺14日之內2個禮拜之內通知就話我唔做啦。咁啊，首先咧就要講下咧，你可以用啲咩理由咧就唔做先啊。咁嗱咧就以下咧就一大紮人咧都可以豁免嘅喎。咁係咩人咧？行政會議、立法局議員咧就唔使做啦。太平紳士唔使做。公職人員咧就包括咧法官啦，各種級別嘅法官啦，包括死因庭嘅官啦、裁判官啊，都唔使做陪審團嘅。咁咧就再加埋咧就係嗰啲裁判處人員嗰啲職員啦，或者嗰啲書記啊，或者嗰啲喺入邊做嘢法院相關嘅人士啦。律政司入邊嘅人係唔使做嘅。警務處、入境處、海關、執法人員、消防處都唔使做陪審團嘅。咁啊，亦都有呢個懲教處啦、廉政公署啦、香港飛行服務隊啦。咁或者咧係見習嘅公職人員啦，即係譬如你而家做緊學警啊，或者你係訓練緊去做入境處嘅阿 Sir 啊嗰啲咁啦。咁法官啊呢啲人咧都全部係唔使做嘅。咁你見到呢啲全部都係執法相關嘅人啦。咁同埋咧外國領事啊，甚至乎嘅配偶啊、仔女啊，咁全部都係豁免嘅。呢個咧大律師同律師都豁免啦。律師樓嘅文員咧都可以唔使去做嘅。咁好啦，醫生都唔使做嘅喎，牙醫都包括啦。咁呢個好特別嘅，跟住落嚟咧就係各大報館嘅編輯同埋職員，如果證明到叫咗你去做陪審團咧，就出唔到報紙啦，影響報紙嘅運作啦，咁咧都唔使做嘅。藥劑師、化驗師啊，各種職能嘅神父啊、牧師啊、伊斯蘭嘅教會領袖啊，都唔使做啦。印度教都豁免。嗱，呢個好得意嘅，你見到佛教咧就冇嘅喎。和尚咧同埋尼師咧，甚至乎你寺廟個方丈啦咁啊方丈唔知會唔會好小氣啦？方丈冇得豁免嘅。咁你見到神職人員咧、牧師啊嗰啲天主教、基督教都得啦，伊斯蘭教甚至乎印度教都有啦，但係佛教冇嘅。咁好啦，啲學生如果你全日制嘅學生咧都唔使啦。咁你見到解放軍人員都唔使啦。咁啲船舶領航員啊、飛機入邊嘅飛行員啊，或者係一啲嘅輔警啊，佢哋有啲職務要執行啊，咁都唔使啦。咁同埋一啲嘅修道院入邊嘅男女啊，咁各樣啦咁解放軍人員嘅配偶啊，咁都唔需要啦。咁好啦，你見到呢度一大紮人咧，咁都係即係全部係豁免晒嘅。咁亦都你見到背後一啲嘅豁免原因啦。咁你叫咗個醫生去咗做陪審員，有陣時啲案件審得耐咧，即係成幾個禮拜，甚至成個月都有嘅。咁呢啲人佢喺社會上佢係要執行一啲其他嘅職務噶嘛。咁譬如好似警察啊嗰啲，都係因為要執行職務，係唔可以去做啦。頭先講咗報館啦，報紙印唔到出嚟啦。所以編輯咧同埋記者好多，如果佢係影響個運作嘅，記者未必係㗎，因為個記者你唔去影相，你唔去採訪，可以揾第二個代㗎嘛。但你個總編輯嘅話咧，咁要出報紙咧，就需要個總編輯喺度咧，就唔得嘅咁樣。咁而你見到另外一個範疇嘅人咧，係唔可以做陪審團嘅，嗰啲就係識法律嘅人。嗰啲人點解唔可以做咧？個原因就係佢其實知道晒啲法律嘅，咁佢係叻過個官添，咪坐喺度諗住自己咁咧就會分析啲案情啊，會衡量呢一個係咪譬如呢個人佢講嗰啲嘢係咪特登攞嚟迴避啊？譬如佢扮神經病啊，你會喺度自己考慮一啲嘅法律嘅原則，咁就係唔好嘅，咁係對個被告人唔公平嘅，因為我識法律，我坐喺度，我係用一個法律嘅角度，警察都係一樣嘅。因為佢有個執法嘅腦袋啊，佢會覺得拉得你都一定係壞人啦。咁所以呢班會對陪審團做出不公嘅人咧，就全部都唔可以做嘅。對陪審團傾向十分同情嘅人咧，都唔得嘅。所以神父啦、牧師啦呢啲咧，次次都係迷途嘅羔羊啊！我要原諒你啊，咁你就唔想裁定佢有罪嘅，你想去幫助佢嘅，咁你變咗又係傾向另外一邊啦。咁你所以睇到咧呢度上邊咧。嗰啲人咧點解可以攞到豁免咧？都係一個細心精選嘅一個嘅安排嚟嘅咁。咁香港嗰啲陪審團咧就係人係比較少嘅，7個到9個咁上下啦。咁呢一個咧係咪都係一個嘅問題咧？咁我將來有機會咧，我就會再專題講一講嘅。咁因為外國嗰啲叫做 grand jury 大陪審團咧就好多人嘅，即係唔會咁少嘅。咁但係點樣都好啦，咁我就有一個好緊要嘅就要講啦。咩嚟嘅咧？就係咧陪審團咧喺香港、英國嘅法律下邊咧，佢哋點解會達成一種嘅裁決咧？點解佢哋最撈尾會放走咗頭先好似孫經文案件入邊嗰個南非傭咧？大家都好想知點解噶嘛？你哋究竟退庭商議嘅時候，你哋講咗啲乜嘢咧？點解你哋會咁樣去判咧？點解你唔用你嗰個行使你個權力？明知法律上可能佢都係俾佢講甩噶啦，俾佢打甩噶啦，但係你知道情理上。你明知佢有冇做噶嘛？
點解你唔運用你嗰個咁特別嘅權力去判佢話有罪咧？嗱，佢哋可以判佢一致有罪嘅喎。你唔好守個法官講俾你聽規矩，你覺得你自己應該判佢係有罪嘅，點解你唔會咁做咧？咁嗱，呢個點解咧係唔可以問嘅？嗱，呢個就係咁樣嘅。嗱，香港同埋英國嘅法律咧就係唔准陪審團泄漏佢哋喺呢個退庭商議嘅時候嘅內容同埋過程，中間發生咗咩事都唔可以講嘅。如果講咗出嚟咧，就係藐視法庭，有機會要坐監嘅，唔准講嘅。但係美國係可以講嘅。咁所以咧，美國好多時候咧判咗啲匪夷所思嘅嘢出嚟咧，咁就會有記者去採訪嗰啲陪審員，問佢哋究竟點樣去達成呢個裁決嘅。咁從而咧就會知道咗中間有啲好怪嘅嘢發生咧，或者有啲唔應該發生嘅嘢啦。咁呢啲嘅被告人咧可以用陪審團嘅不合理性咧去上訴嘅喎，即係話喂，你原來係咁樣，你哋原來掟骰仔嘅成班，究竟有罪冇罪啊？掟到個骰仔。原來話有罪嘅，咁你哋就去裁決有罪啦。有陣時會有啲咁怪嘅嘢，真係有人係咁樣去用啲掟骰仔嘅方法，咁而上訴成功嘅。OK，咁但係咧，香港同英國係唔准你去問嘅。咁第一，點解唔准你問咧？佢哋唔想呢啲被告人會有報復嘅行為啦。譬如咧，明明係有7個嘅，2個都話佢冇罪啦，咁啊跟住5個話有罪啦。原來咧中間係有啲咩傾過嘅，有啲乜嘢，有啲比較強勢啲嘅陪審團啦，即係人啦，即係呢個都要講俾你聽，就係。7個人入邊咧，一定有啲人咧比較強勢啲嘅，聲大啲嘅，講嘢叻啲嘅，說服力強啲嘅，佢就會去游說其他嗰啲陪審團咧，去作出一個裁決嘅。佢哋喺度傾噶嘛。咁有啲人傾得比較叻啲嘅，佢就會有少少影響啊對其他人。咁如果呢個過程俾人哋知道咗之後，嗰個影響中心搞到某人係俾人裁定咗有罪咧，就會對呢一個帶頭人咧產生仇恨啦。咁變咗，如果可以講到入邊嘅內情出嚟咧，入邊嘅人咧，其實係有生命危險嘅，即係會有俾人報復嘅危險嘅。咁所以咧就唔可以講，就令到呢啲陪審團可以喺一個輕鬆冇壓力嘅底下，憑住佢自己嘅決定去俾出一個裁決咁樣樣嘅。咁而如果泄漏咗呢啲陪審員或者陪審團入邊傾嘢嘅過程咧，呢個就藐視法庭，最嚴重可以坐監嘅。咁譬如如果呢個中間有個譬如法庭嘅書記，佢偷聽到一啲咩嘢，佢聽或者啲律師知道咗啲乜嘢咧，知情者都係唔可以講嘅。你去透露去泄露嘅話咧，你仍然都係藐視法庭嘅。咁呢個就好絕對嘅。咁但係咧，曾經咧，即係講到咁絕對咧，曾經都發生過一單嘢，喺1994年，喺咁嚴格嘅規定係唔準講嘅底下，英國1994年咧就出現咗一個案件咧，就叫做政府 R against Young。咁呢個 R 咧就係 Regina 啦，即係嗰個英女王啦。就係 versus 咧，就係對咧呢個 Young，咁呢個 Young 就係嗰個被告人嚟嘅。咁佢個名叫 Stephen Young。呢個 Stephen Young 咧係被控雙重謀殺案，佢一次過殺咗2個人嘅。咁而咧當時咧英國嘅陪審團喺商議嘅時候咧，退庭嘅時候咧就發生咗一件事，其中有個4個陪審團咧就夜晚，即係佢哋有陣時夜晚都未必冇達成裁決咧，咁呢班人咧就會住酒店嘅，咁就可以聚埋一齊嘅。咁佢哋就攞咗一個碟仙嗰個板出嚟啊，即係叫 Ouija board 啊，玩碟仙嗰個嘢。咁於是呢4個陪審團咧就同問碟仙啦，碟仙，究竟邊個係殺人犯啊？結果個碟仙咧就講咗個名出嚟 ，Stephen Young。咁於是咧呢班人就話仲唔係你，因為佢哋冇辦法決定究竟呢個 Stephen Young 係咪真係兇手嘛，有啲疑點啊嘛。咁但係碟仙話俾佢聽，㧬咗去 Stephen Young 嗰個字嗰度，仲唔係你？咁於是到第二日咧，嗰啲冇辦法可以決定到之前仲諗係咪佢嗰啲咧，碟仙話咗俾佢聽係佢，咁於是咧就投票咧就係話裁定呢個 Young 咧就有殺人啦。咁當然佢裁定咗謀殺啦，但係後來咧唔知點解呢件事咧，就因為你始終有4個人喺度玩碟仙，咁就有人咧就講啦，就泄漏咗呢個秘密俾啲朋友聽啦，一個傳一個就傳咗去呢一個被告人嘅律師嗰度知道咗啦，咁就用呢一個咧就嚟做咗上訴理由。咁呢一個係好極端嘅例子嚟嘅。咁呢單案咧係上訴再重審嘅，原因就係揾到啲咁樣嘅嘢。但係一般嚟講咧，即係呢個係最經典嘅啦。R and Young 1994年用碟仙去判案嘅陪審團，但係咧亦都可以講係唯一一單，從來都未聽過，即係前無古人後無來者㗎啦。咁所以對香港嚟講咧，而家暫時嗰個制度都係唔可以講嘅。所以你想知道點解陪審團會作出咁樣嘅裁定咧，我諗就冇辦法知道啦。咁啊，去到呢一個位咧，咁我諗大家都會明白啦。咁啊，唔好再咧留言咧去鬧嗰啲陪審團啊，即係有啲唔係好公道啦。即係佢哋一定係有佢哋個人當時受到嘅嗰個指引啦，
或者有啲嘅決定啦，咁都係嗰句啦。寧縱勿枉就係我哋嗰個法律精神。我哋幾唔中意都好啦，我都明嘅，我都唔中意嘅。OK，我都好嬲嘅。孫經文呢單嘢點可能證據確鑿係佢，你都即係可以俾佢咁樣走咗咧？咁樣即係喺所有合理嘅環境上面睇咧，佢亦都自己喺菲律賓警方我哋認咗嗰個即係個過程啦，點樣殺啊孫經文夫婦啦，即係點講都係唉好可惜嘅呢單嘢。咁但係都係咁樣講啦，我哋呢個就係我哋嘅法律精神。咁有好有唔好啦，陪審團嘅制度有好有唔好啦。咁但係都係嗰句啦，你未揾到更好嘅出路之前咧，咁呢個都係我哋唯一暫時嘅做法啦。咁恆久咁多年啦。咁好啦，咁講到呢度，多謝大家收睇。如果你中意個節目嘅話咧，唔該你就讚好啦、留言啦、分享啦，同埋記得訂閱。